大家好，唔知咧，大家有冇試過人生好似四面碰壁，冇人可以幫得上忙咁樣？你會唔會諗，如果關咗道門，斷自己後路，等神幫手，真係有用？定係我應該去為自己謀求後路，去揾其他人幫手？你敢唔敢關上門同神獨處呢？今日呢，我哋會睇一個寡婦嘅故事，睇下神點樣喺密室裏邊嚟到去動工啊！大家好，我係 Shipman。我覺得能夠喺生活裏邊實踐出嚟嘅，先至能夠叫信仰。所以呢一個係一個分享基督教資源嘅頻道，希望讓到大家喺繁忙嘅生活裏邊，能夠得着信仰嘅啟發，將信仰喺生活裏邊實踐出嚟，從而做到生命中遇見神。喺呢個全新嘅系列裏邊，我哋會透過荒漠甘泉作為藍本，引導大家喺短短嘅時間裏邊有一啲安靜靈修嘅時間。盼望藉着少少嘅時間，可以同大家一齊默想聖經，生命被神改變，最後喺生命中遇見神。今日呢，我哋會睇嘅經文係《列王記下》第4章第4節，關上門，你和你兒子在裏面。呢段經文呢係講到呢，以利沙嘅時代有一個寡婦，佢欠債，甚至呢，佢無路可走啊！以利沙呢就叫佢同埋佢嘅仔呢嚟到去閂門喺屋企，跟住呢喺屋企呢用一樽油嚟到去裝滿所有借嚟嘅器皿。結果呢喺呢個時候神蹟就嚟到去出現，油仲能夠還債之餘，仲可以俾佢哋足夠有餘。喺嗰個時候呢係一個打仗嘅時候，係一個好缺乏嘅時候，所以寡婦遇到欠債係一個好唔出奇嘅事情，所以以利沙喺當中就嚟到去幫助呢個寡婦。有時呢，我哋喺一啲嘅逆境裏邊呢，荒漠甘泉提醒我哋需要去關門同世界嚟到去隔離，去專一嚟到去親近神。信仰呢，有時喺我哋人生裏邊呢，我哋唔係去靠我哋自己嘅方法。我哋可能會好想為自己去謀求好多嘅後路，為自己咧揾好多嘅唔同嘅方法。但係信仰提醒我哋需要喺當中以信心嚟到依靠，喺密室裏邊去信靠神。唯有當我哋進入密室嘅時候，我哋先至能夠同神嚟到去相遇。你有冇試過喺絕境裏邊去關門等候神呢？關門呢，呢一個係神俾我哋嘅訓練，我哋呢係一種好反人性嘅訓練，叫我哋呢唔靠常規，唯有呢去相信神嘅安排。當寡婦閂門之後，油就好似奇蹟咁樣增加，解決咗危機。神有時用試煉圍住我哋，逼我哋要同佢哋去相處。就喺呢一個時刻，信仰先至能夠讓我哋有真實嘅經歷同埋實踐，去放低我哋計謀，等候神蹟。閂門等神嘅時候，我哋先至能夠見到神嘅供應同埋大能。你會唔會覺得閂咗門之後係死路，定係生路？你有冇一道門要閂啊？曾經咧喺過去日子咧，我都試過人生有一啲嘅困境啊！呢個困境呢，其實喺一般人嚟講係好容易處理，或者咧有處理嘅方法。但係咧喺裏邊呢，我哋覺得我哋要為上帝嚟到去做見證，所以我哋咧堅持放棄咗一啲我哋應該有嘅權利，因為我哋覺得或者我哋睇到，如果我哋去緊握呢個權利嘅時候，我哋可能有機會俾其他人嚟到去有一啲嘅閒話，甚至乎上帝唔能夠喺當中去得榮耀，所以我哋決定放棄咗呢個權利，去關閉咗呢一道嘅門。我哋喺當中呢經歷咗好多彷徨同埋掙扎，我哋都去問神，究竟你係咪真係會為我開一條出路？我哋不斷去等待，甚至乎我哋想再用翻自己方法嘅時候，上帝繼續提醒我哋要放棄自己嘅權利。直到有一刻，上帝終於出手，佢讓我哋終於睇到，原來佢一早為我哋安排一個更好嘅方案。我哋喺裏邊，我哋就憑着信心嚟到去信靠同埋踏上。雖然門係關閉咗，
但係上帝喺當中，佢親自為我哋開路。我哋遇見上帝佢嘅計劃，我哋體會到佢嘅美好，我哋就喺當中與上帝嚟到去相遇。各位弟兄姊妹，你又有冇一件事係需要關門去等候神？盼望我哋都能夠咁樣去實踐呢一種信靠。我哋一齊祈禱啊！親愛主，我哋多謝你，因為你提醒我哋，只有喺密室裏邊，我哋先至能夠同你去相遇。上帝，求你幫助我哋，提醒我哋喺生命裏邊，我哋為你創造更多嘅密室同埋空間，我哋可以與你嚟到去相遇。喺呢個世界上面有好多事情去煩擾我哋，但係求主幫助我哋，就係能夠去清心禱告你，等候你。求主幫助帶領我哋，多謝主聽我哋祈禱，係奉主耶穌基督聖名祈求，阿門。今日嘅內容去到呢一度，鼓勵你喺結束之後仍然可以有一啲時間去默想頭先嘅內容，有個人同神祈禱親近嘅時間啦。